大家好，今日係數學3分鐘。咁首先補充翻尋日嗰條片啦，就係話尋日嗰條呢，DSE 呢係一定會出嘅，係一定會出嘅。如果你未睇，你快啲睇翻啦。OK。咁啊呢條都係啦，大熱嚟嘅極坐標轉做直角坐標啊，英文就係 polar coordinates。點樣去轉做 rectangular coordinates？OK。咁啊，首先我要攞個5蚊銀畫個圓先。咁有咩用呢？而家講俾大家聽啦。嗱，呢個圓心代表0啦。嚇，如果當呢個1，呢個半徑呢就係2。咁呢個半徑2呢，我哋呢就由呢度開始畫150度。咁畫到呢度呢，就係90度嚟嘅，所以呢，再加多60度呢，嚟到呢度呢。咁呢一點嘅坐標呢，其實就係講緊呢個。OK， 150度。咁究竟點樣轉做直角坐標呢？首先呢，你就要畫翻個 Y 軸同 X 軸出嚟先嚇。咁你就要知道呢一點嘅高度啦喎。呢個高度係 Y， 咁其實呢個長度即係半徑嚟㗎嘛，係2嚟㗎嘛，我哋寫翻出嚟。所以呢條數呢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就係 Y over 2等於 cos 60度，2乘過去 cos 60度係1/2，所以 Y 呢就都要2乘1/2，咁即係 Y 係都要1。Y 係都要1，做完呢條答案你話 answer 呢就應該係 D 嚟㗎。嗱，呢條數咧出得冇咁好啦，應該要有2個 options 咧係咧，如果係 Y 係1咧，咁就會好啲啦嚇。不過anyways， 如果呢度我哋計埋咧，其實呢度咧計埋個 x 坐標係點咧？嗱，假設呢個長度係 x，嗱講清楚啊，係長度係 x，唔係個坐標係 x 啊。x 除2咧就係咩咧 ？x 除2就係 sin 60度。咁你 x 咧就等於2乘 sin 60度，sin 60度係開方3 over 2，所以答案等於開方3。即係話150度，我哋可以轉換成咩咧？就係負開方3同埋1。點解要負啊？因為呢一點嘅 x 值係喺個 Y 軸嘅左手邊，喺個左邊，所以要加翻個負。OK， 嗱，其實都幾刁鑽下嘅，因為可能好多人呢搞唔清點解要加個負。OK， 嗱，3分鐘又到啦，幾快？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